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iPhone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嚟玩呢個星球生存0.7定恐龍啊！哇！一出世係一出嚟就喺個屋頂上邊，仲有個地獄星球嗬，地獄星球同埋一個石星啦。呢個咩啊？同一個雙電掣，類似雙電嘅嘢。先啊，整好個耳機先得。你落去掘啲木先。天黑啦，瞓覺先。瞓覺先得。起身，然後掘啲木。咦？What the fuck？係咪炸彈炸咁問作者？We will do the 哩啦又好麻煩。作者一開始就整個空道嚟，已經整咗間屋嚟。呱。呀，掘嘢，整做原木先。哇！先入面有冇合成台 L V 字簡易，咁都算簡易小家？唔信咯，大佬。整個斧頭，我得搞掂。斧頭呢？得，之後出去再掘木。點解要整4道門呢？我掘再掘。
再掘，再掘，再掘，掘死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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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。得之後，50個，最近個星球喺邊？呢個黏土好似，黏土應該最近。試下視野教下先。得，校最光。開始啦！我細佬又入場。Hello。唉，嚟啦！搭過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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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搭啲打。咦，我屌，似我再掘咗你死未？我哋而家動寶石頭嘅，仲有我哋。唉，食咗粥。跟一集咧，搭到去嗰度就完啦。屌！嚟啦！嚇咗呢個。搭到去嗰度就跟紮完，就黏土，整間黏土屋。Oh my！花！你唔好攞咁多嘢啊嘛！你唔好攞嘢去啊嘛！好啦，咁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